粒啊，落雨啊，粒粒啊。對面嗰個車頂全部都係雪。真係落雪啊！啱啱都係冰嘅嗬。但係冇 expect 佢咁樣落大雪。係咁衝落嚟嘅水。哇！我哋真係出唔翻去㗎。所以我咪話你而家係咪應該出咗安全街先？因為你停一停車，架車已經玩完咯。雨晒雪。係啊。目的地に近づきました。案内を終了します。ここまでの所要時間は54分です。運転お疲れ様でした。アイドリング時間の少ない運転でした。今回はエコ運転でした。好啊，落大雪啊！棒！打封面落大雪啊，姐姐。其實我哋啱啱喺店鋪裏面睇緊嘢，但係突然黑麻麻，先知道係停電，跟住就摸黑出返嚟，就見到成條街都黑晒嚕。連攞省都係靠幾支燈點綴下。其實我哋真係冇預計過可以睇到咁靚嘅雪景㗎，因為呢幾日日本都打緊風，我哋只可以同雨水玩遊戲，而川路嘅閉舞橋可以睇到好靚嘅夕陽都唔關我哋事。不過我哋可以喺和商市場可以食到最出名嘅聖手當，因為佢係喺室內啊嘛。而和商市場係同函館朝市、札幌二條市場並列為北海道三大市場㗎。揀啦，咪食嗰個帶子咩？擺側邊嗰啲，馬肉咯，八爪魚，八爪魚，係。呢個咪就係金魚。係啊。魚子。買好晒材料就動手整返靚佢，係咪好正先？雖然打緊風，但係都可以見到啲紅葉，而旅途中亦都可以隨時揾到一啲驚喜㗎。咩嚟㗎？狐狸啊！走啦，驚啊！死
山狐狸。冇啊，睇只狐狸，啲樹啲顏色一樣。我哋都會去狐狸村啦。揾到一個闊啲嘅位我哋瞓。